9 853 Just for fun 91853，我係 Sky， 我係 Florence。我哋今日要講嘅題目就係 Sammy。有冇啲緊張嘅依家？因為你叫我好客觀談論 Sammy 呢個人咧，係好困難嘅一個事。係冇可能嘅，直接咁講。係直接冇可能，因為我一定好主觀嘅，因為我真係太中意 Sammy 呢個人啦。因為咁本身 Sky 咧就係 Sammy 嘅超級fans 係啦，咁啊 super fans 嚟嘅。super fans 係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就唔等佢嚟講，等我嚟講啦。咁我哋咧首先嚟一個快問快答嘅環節。第一條問題就係你幾時開始中意 Sammy？ 1995年。咁你第一次聽 Sammy 係邊一首歌？叮當。叮當叮當，直破腦袋。叮當叮當，門開不開。咁第一次你去睇 Sammy 演唱會係邊一場？景福珠寶呈現2007鄭秀文 Show Me 演唱會。你最中意個景福珠寶？好記得景福珠寶呢個 topic。咁你最中意 Sammy 邊一隻碟？我們的主題曲1997年。咁你最中意 Sammy 邊一首歌？為何是這樣錯？為何從頭又是這樣過，又這樣錯？深宵裏我入靜待清楚。你為 Sammy 做過最瘋狂嘅嘢係？我諗有兩件事係最瘋狂，關於買嘢嘅。有一次咧，我見到佢用咗某一個袋，我就覺得哇好靚，好中意。咁跟住咧，我就第二日即刻過香港，即刻買咗同款嘅袋咯。OK。仲要呢件事唔係發生過一次，係發生過幾次。跟住仲有一件事就係呢件，我覺得係更加黐線。咁有一次咧，我就參加佢一個首映禮，咁佢就着咗一條 McQueen 嘅裙，我覺得好靚好靚。過咗幾個月之後咧，咁就行街，咁啊見到 McQueen on sale，咁我就見到嗰條裙喎，咁啊買咗翻去喎。但係其實嗰條裙真係一條裙，我唔會着得㗎咯。下一條問題就係你最中意 Sammy 邊一出戲？龍鳳鬥。嗰一個你認為佢最肉酸嘅造型？髮型得唔得？都得。佢有一期咧，佢拍盲探嗰套戲嘅時候咧，佢整咗一個爆炸頭，我覺得佢好似蠟筆小新個阿媽美雅咁咯，因為嗰個髮型係咁樣。仲有一個我都好唔中意㗎，有一個咧就係佢當年拍《哭泣遊戲》個 MV，就好長好長，好攣好攣嘅，咁就嚟到即係 pat pat 最長度，我覺得嗰個頭好似成吉思汗。我發現我係唔中意佢爆炸頭，無論長定短，只要佢爆炸我就唔中意啦。咁你睇過佢好多場演唱會啦，你覺得最唔好睇係邊一場？有一場喺澳門嘅一個思想會，嗰個演唱會佢係將佢國語嘅音樂會同埋紅館演唱會 mix 埋一齊咯，即係超怪咯，即係明明佢上一刻喺度上帝早已預備下一刻，假使可以，跟住你就咁啱啱就係好簡單嘅一個快問快答啦，即係都一個了解啦，初步一個了解啦。咁亦都聽到啦，你原來你由1995年就已經開始中意 Sammy，但係以我所知，你1995年你都好細個嘅啫。同你問我第一首聽佢嘅歌咧，係有關嘅。嗰陣時佢出咗一首歌叫《叮當》，我家姐咧嗰陣時就喺屋企聽，因為哆啦 A 夢以前係叫叮當噶嘛，咁我一心咧就以為係我達到呢首咁嘅歌，但係原來唔係呢首。咁嗰陣時我就覺得有一種被人呃咗嘅感覺。你嗰陣時咧，我反而係對佢呃我嘅呢個人，我唔中意呢個人。1-2年之後咧，佢就拍咗一個同期嘅，呢兩件事係同期發生嘅。嗰期咧就係佢拍咗一套劇叫《刑事偵緝檔案》，佢喺入邊咧叫 Ivy，佢嗰陣時講嘢有 T 音嘅，即係我成日血糖雞啊，你有冇糖啊嗰啲咁咧，跟住咧仲要一定咧個彈眼鏡插喺個頭度咁咧。子晴，你冇嘢啊？你做咩？冇事。點解無端端你會暈嘅？我不如咁啊，我同你醫院度 check 下。唔使啦，我成日都係咁嘅。醫生話有啲血糖過低，補充翻啲糖分冇事。咁我就開始中意佢啦，同埋嗰陣時佢代言咗一個 Discman 廣告，咁佢就不停喺個廣告入邊，我要走啦，我要走啦，我要走啦，佢係咁喺度我要走啊！我走啦，我要走啦，我走啦，拜拜。睇耐咗就好中意啊，好中意啊！我中意到咧，我講兩件趣事分享俾大家聽。第一件事就係嗰陣時佢代言咗個 Discman，佢咧就有就係啲 single 嘅，咁就係非賣品嚟嘅，即係你總之你要買嗰部 Discman 先會送嗰個 single。咁啊死女爛女阿媽買啦，咁阿媽梗係唔會買，因為嗰陣時一部 Discman 係千幾2千蚊嘅。咁阿媽咧嗰陣時就話唔知話要我考到第幾名，
定係唔知考到幾多分，咁就會買俾我。哇！咁最後我就發奮圖強，我真係達到嗰標，我就得到嗰部 Discman 咯。第二件仲有趣嘅分享一件事，90幾年我家姐結婚嘅時候咧，咁嗰陣時我好細個，嗰陣時咧就去擺酒去酒樓咧，可以咧自己攞啲碟去播咁噶嘛。咁我就帶咗 Sammy 第一個演唱會，係我係帶卡拉 OK 版去播，跟住我成咁大家一齊唱歌。唔係，係我拎住支咪唱晒成演唱會，仲要有 loop 嗰啲咁咧，即係人哋結婚，跟住我就去隔離，為何永遠放不低咁？咁你真正人生第一次去睇現場係咩珠寶？景福珠寶呈現鄭秀文 Show Me 演唱會2007。嗰場演唱會可唔可以分享下？你第一次去睇你嘅偶像嘅演唱會喎，你咩感覺？哇，好激動！我到今日我都好記得嗰日嘅感受。開緊演唱會嘅時候係我考緊試。我考完試之後就直接搭船過香港去睇佢呢場演唱會。開頭出發前咧都冇乜嘢嘅，都唔係第一次睇演唱會啦。咁樣去。由佢一出嚟嗰下咧，我已經爆喊咯。跟住可能嗰2個幾3個鐘嘅演唱會，你會覺得好似淨係過咗半個鐘咁咯，好快。你當佢個 show 有3個鐘，我有個半鐘都喺度喊。嗰個演唱會除咗對我意義好大，我諗對 Sammy 本人意義都好大。因為嗰個係佢抑鬱之後翻出嚟嘅第一個演唱會。因為當時咧 Internet 係未咁發達嘅時候咧，咁嗰陣時佢淨係每個禮拜寫一個專欄，同埋佢會以前喺一啲科林度間唔時留下言，你先會揾到佢嘅足跡。嗰2-3年係好多負面新聞，有人話佢自殺啊、鬼剃頭啊等等，所有好多負面新聞。當你睇咗咁多負面新聞，你見到呢一個你由細中意到大嘅偶像，活生生好健康咁企喺你面前，嗰刻你已經好開心。你仲要係第一次睇個演唱會，佢之前嘅演唱會幾好睇，或者佢之後再做幾多好睇演唱會，呢個演唱會喺我心目中我最中意佢嘅演唱會。所以如果我啱啱假設我個問題係你最中意嘅演唱會，你都會係都係景福珠寶呈現鄭秀文 Show Me。我哋冇收到景福珠寶嘅但係如果景福願意 sponsor 我嘅話，我1蚊都冇收到。但係今日我哋不停咁幫佢打 send email 去以下聯絡去到sponsor 我哋啊，唔該。咁你最中意佢邊隻碟？你啱啱都有講。我們的主題曲。可唔可以講下點解咁中意嗰隻碟嘅？首先嗰隻碟嘅 cover 已經係我好中意。我中意 Sammy 短頭髮多過長頭髮嘅，我覺得好型，同埋我覺得97年嘅佢會係最有型嘅佢。佢嗰陣時真係好紅，嗰陣時佢先25，嗰一年仲要響紅館連續開16場演唱會冇休息喎，又有行埋一條龍，即係歌影視都發展得好，feel 到佢個人係用負面啲去講，可能就會人哋會覺得佢開始有啲囂，但係佢係有一種霸氣喺度咯，同埋嗰隻碟係每一首歌我都好中意，雖然好多人都會覺得嗰隻碟係好商業嘅，但係佢入邊會有啲 side track，譬如叫做情變啊、不過啊呢啲歌我都係超級中意咯。我可唔可以分享一樣嘢咧？佢97年嘅演唱會咧，咁佢就着咗一件好似類似皮草大褸咁樣嘅，咁就喺度跳10幾分鐘嘅快歌。咁細個咧，我係會跟學晒佢啲 step，我就好想模仿佢呢件大褸。佢仲要係手咧有2個毛毛球咁嘅嘢嘅。咁我細個咧就會有件鹹蛋超人嘅神褸，咁就長嘅去到腳眼位，咁就已經好似嗰件大褸咯喎。咁佢咧呢度咧同2個毛毛球嘅點咧，我屋企人咧嗰陣時咧有啲皮褸咧。咁咧佢哋會黐啲假 fur 喺度噶嘛，假毛喺度，咁你可以剝搣咗佢落嚟，搣咗佢落嚟，跟住就綁住自己2隻手，即係佢哋屋企人有幾多件喺度搣3件，因為呢度黐1件，呢度黐2件喺度，有標點發生至少要清新過。咁啱啱你講咗你中意佢啲咩歌啦，咁如果依家問你唔中意佢嘅歌咧？我諗大家可能會有啲 hit song 咧，我係有一種莫名嘅抗拒，特別有2首，一首係叫親密關係，一首叫插曲。親密關係咧，我係諗唔到理由嘅，即係由佢出嘅時候，我已經唔中意啦。咁就單純唔中意。係啦，第2首咧係插曲，但係呢首歌我係有理由嘅，因為嗰陣時係佢事業最低潮嘅時候，亦都係我覺得佢攞咁多次獎，除咗攞影后嗰次佢攞咗 TVB 嘅金曲金獎嗰刻，我覺得係佢人生最激動嘅一次，好少見佢喊到咁嘅，即係因為嗰陣時傳聞佢簽咗新嘅經理人，咁個新嘅經理人對佢唔係咁好，即係傳聞啫，冇人證實過嘅。我覺得嗰段時間佢好努力，但係佢有啲低潮咯。所以佢當時得獎之後，佢就有一種好似覺得佢嘅付出，因為佢直頭佢向台度講咗句就係話呢個獎俾翻少少自信我自己。咁同埋呢個獎可以話係再一次令到我有翻自信，多謝。係每次再聽翻首歌，我會諗起當時佢嘅委屈咯。大家都見到背景咧，咁其實你自己本身係有買好多碟噶嘛，可以分享下你買 Sammy 碟係點買噶嘛？我會係同一隻碟，每一個國家出嘅
我都要買一隻咯。譬如會有香港版啊、新加坡版啊、馬來西亞版啊、內地版啊，跟住就韓國版啊、台灣版啊，即係唔同，我都要買一隻咯。咁但係佢哋就係當地嘅印刷，即係唔同嘅。但係其實內裏其實係差唔多。其實我連戲都係咁樣做。關於佢嘅電影，我係買過泰國版嘅《百年好合》，泰國版嘅 cover 咧係整到好似鬼片咁嘅咯。即係好似捉邪捉妖咁嘅咯，成個尋秦記咁。係啊，尋秦記咁有埋佢先啦。即係我唔係話好中意呢套戲，但係我會對呢隻碟呢個 cover 印象個 cover 印象深刻。係啊，如果你依家火燭啦，你只可以帶一餅碟走，你要帶邊一餅啊？我應該係會帶佢出到第一隻黑膠咯。我諗我應該係會揀呢隻咯。呢個就係佢嘅同名專輯佢出到嘅第一隻碟嘅黑膠，佢同往後嘅復刻唔同。呢個係當時真係1990年佢出嘅時候，真係當年出嘅，即係當年未咁興 CD，佢會係 cassette CD 同埋黑膠一齊出嘅。關於阿 Sammy 一啲嘅造型，因為其實 Sammy 咧老實講啊，好我覺得百變啊，係佢一嚟啦，佢好百變啦個形象，同埋咧佢係都比較大膽。我覺得佢嘅時尚表現力係比較強嘅，所以佢有啲衫着喺佢身上係只有佢着先着得出嗰種味道。或者你先分享下，你覺得佢譬如話有冇邊個嘅造型啊，又或者係你自己好中意？最好係咧唔好咁 signature，即係佢嗰啲咩 Nike 味嗰啲，我覺得嗰啲已經俾人講太多。其實我冇咩唔中意喎。嗱，佢未必係我最中意，但係呢刻你問我閃過咧，就係佢99年嗰個 Icons 演唱會，佢唱出圖等等嘅時候，佢有一件好似半截肚兜咁嘅嘢，配一條牛仔褲，跟住佢就去到中間，佢有一個毛毛啊，跟住喺度揈，喺度跳咁咧。個人可以玩毛玩到咁嘅。咁其實阿 Sammy 都作為演員，其實佢都好多作品，而且啲作品都好經典嘅。我問你，你最中意嘅就係《龍鳳鬥》啦，係啊。咁講下點解你咁中意《龍鳳鬥》先？係，我覺得呢套戲最後其實劉德華死咗噶嘛，即係我覺得係一個 sad ending。你會覺得呢件事好，成套戲好凄美咯。同埋我覺得嗰套戲係佢哋最有火花，真係好似好真實嘅一對夫妻嘅感覺。因為我知道咧，其實 Sammy 只要有戲上咧，你都一定會奮身去支持嘅。即係我會同你講係一套戲睇10次嘅。有一次好嬲啊，我去睇佢某套戲，我知住佢10次，哇！一定要撐佢啊咁啊！希望佢好票房啊。點知最後個票房佢輸咗俾哆啦 A 夢。你知唔知？星河西謀殺我睇到第7次，其實我已經入戲院啦喺度。咁有冇話你覺得？真係夾硬要講，你覺得 Sammy 你最唔中意嘅嗰一出？我諗係去到後期，佢有一套戲叫《世間有他》，係講疫情嘅，好似係我同你睇㗎。單元劇嚟嘅，佢淨係演其中一個單元嘅主角。係啊，嗰套戲係我應該係最唔中意。過往咧，只要佢嘅戲上咧，我至少咧係一定會入戲院3次嘅，甚至有幾套係8次、10次咁樣。其實係入去瞓覺嘅啫，但係我都要入去嘅。係要撐場。係啦，但係嗰套我真係入咗戲院睇1次。你追咗 Sammy 咁多年啦，有冇私底下都可能有機會接觸過你嘅偶像咁樣？有冇啲咩事難忘可以分享下？其實好多，但係倒不如我同你講，我第一次私底下見到佢嗰個感覺。有一次佢嚟澳門水木間，咁我就去等佢咁啦。咁啊等到佢咁嗰刻，我就好驚。我到今日我仲記得佢係着咩衫咩髮型咁，係金色短頭髮咁嘅。咁啊好開心，淨係同佢講一句 Sammy， 你可唔可以幫我簽個名？咁跟住佢好啊。跟住佢簽下，跟住我喺佢面前喊。跟住佢就有啲愕然，佢話唔好喊，開心事嚟嘅。咁跟住我多謝你，一路喊，跟住就走咗，相都唔記得問佢嘢。同埋有一個，我覺得係我一個人生成就嚟嘅。有一次佢嚟澳門開音樂會嚟嘅，又係嗰啲 private show。佢就要揀一男一女，佢開頭唔係揀我，咁點知佢揀嗰個男仔咧，咁啱係我 friend 嚟嘅。我個 friend 咧就同佢講，就話不如叫埋阿 Sky 上嚟啊。咁佢就話好啦，咁就叫埋 Sky 上嚟。咁原本咧，佢應該係要同啲 fans 係唱慢歌。咁因為上之前咧，佢一個 fans meeting 入邊咧，我喺佢面前跳舞，佢就應該記得呢件事。咁佢就擰轉頭同個 band 講唱快歌啦，佢識跳舞噶。跟住我就同佢合唱殺科。佢唱完之後，哇！你唱得好好啊！好，我一定要送一樣嘢俾你。佢係嗰個造型係有一對手套嘅，跟住佢就送咗其中一隻俾我咯。我覺得你咁好，要送對手套俾你。
多謝。跟住我好開心㗎，我好開心，即係我覺得我人生成就。我諗如果你問我最難忘，應該係呢件事。而且我覺得呢件係你可以開心一世嘅一件事。係啊，啱啱你只係單方面分享咗一啲咁你對 Sammy 嘅一啲了解，或者係你對同佢一啲嘅經歷啊。但係咧，我覺得唔足以證明究竟你對 Sammy 究竟係有幾了解。跟住我哋係啦，好驚啊！好驚啊！咁我其實咧就精心準備咗咧10條問題嘅，正常應該係普通 fans 咧都未必會答得啱晒嘅，有啲題目係冇選擇嘅，所以係更加考驗你對佢嘅了解程度去到幾深入咯。咁啊，首先第一條問題啦，就係 Sammy 佢第一首咧攞到4台冠軍嘅歌係邊一首？藍是今天嚟嘅。第二條問題，咁就係咁 Sammy 咧，佢手臂上面咪有紋身嘅。跟住咧，係啦，耶！咁哇哦，我答咗個答案嚟，我照讀得㗎啦。咁第三條問題啦，咁就係咧，咁我哋都知道啦。咁阿 Sammy 咧，咁佢係新秀歌唱大賽出道嘅，第7屆1988年。係，但係咧呢個唔係我嘅問題，問題就係咧，佢喺呢嗰個第7屆新秀歌唱大賽嘅時候咧，佢曾經喺台上有講過自己嘅優點同埋缺點。我呢個真係唔知，呢個我真係唔記得。我投降。優點係咩？嗰陣時佢講。佢話：我嘅優點咧就係喺唱歌嗰度方面咯。好似係啊，好似好符合佢嘅人設好符合啊。佢嘅缺點咧就係講嘢。係啊，係啊。好啦，所以我都係唔講咁多嘢啦。我而家唱歌俾大家聽。係啊，係啊。我諗我所有優點咧都喺唱歌入邊啦，咁講嘢反而係我缺點，咁所以呢，我而家就唔講嘢啦，就即刻唱我首參賽歌曲《乾一杯》俾大家聽。我唔記得，但我睇嗰條片係哇，你好深呢條問題，好難。下一條問題對你嚟講都好簡單嘅，就係呢：整咗以下5張專輯按佢 plus 嘅時間先後排序，分別係邊5張專輯呢？咁就係有《為你等》啦、《生活語言》啦、濃情啦，我們的主題曲放不低，放不低，濃情，為你等，我們的主題曲同埋生活語言。咁我想問下你知唔知 Sammy 佢嘅音樂生涯入邊 total 有幾多首4台冠軍歌？哇，唔記得。咁要唔要俾 A、B、C、D 4個選項你創一個？好啊，好啊。咁 A 咧就係12，B 咧就係13，C 咧就係14。D 就係15，我估應該唔係 B 就 C 嘅啦，我求其做一個啦 ，C 啊，咁係 B 嘅答案。13，大家都知道 Sammy 啦，咁佢提名香港金像獎最佳女主角23年，終於攞到佢嘅夢想嘅影后啦。咁佢係10題一中噶嘛，咁講出究竟分別係邊10部啊？孤男寡女，同居密友，瘦身男女，鍾無艷，長恨歌，花椒之味，聖荷西謀殺案，盲探，流水落花，高下不知戀。嗱，下一條問題就係咧 ，Sammy 佢嘅 Love Me 鄭秀文世界巡迴演唱會，咁佢喺紅館開咗好幾場啦，嗰陣時10場係啦，咁咧想問下你記唔記得佢12月27號嗰晚嘅嘉賓係邊一位咧？咧就係 A 就係黃婉之，B 就係何韻詩，C 就係李克勤，D 就係許志安。咁應該係李克勤或者許志安。許志安，俾多次機會你揀。如果唔係許志安，李克勤合唱《月半小夜曲》。跟住嚟呢條問題咧係 Q 翻你㗎，你啱啱有提到 Sammy 當年咧，咁佢代言嗰個 Panasonic 嘅嗰個 CD player 啦，咁你仲記唔記得嗰部機嘅型號係乜嘢嘢？咁 A 咧就係 SLS340，B 咧就係 SLS240，C 咧就係 SLS241C，D 咧就係 SLS490。我估 A。係錯嘅，係咩啊？真係我估唔到啊！呢個其實我憑感覺嘅。係 SLS490，因為佢當時同其實出咗幾部，我哋要確保出鏡嗰一部一定要佢出過3部，所以我一定要係捨不得你嗰一部。我可以好完整咁背翻個廣告俾你聽，我要走啦，我要走啦，或者另一個角度，我要快換另一個我，就見鳥遠去鳥尋個尾鳥遠，外國鳥放嘅鳥轉是自己跳小，因為佢淨係臨尾 Panasonic，佢冇嗰個 Panasonic SL 4990咁，冇咁有我就一定會記得，真係嬲。Panasonic.
真係好過分！我啱啱其實我前面聽到你分享話，你嗰陣時好努力你以為我一定得係嘛跟住你媽咪終於買咗嗰部機俾冇啊，因為你嘅時候我一心部機唔係重點，我想要佢送嗰隻 single。但係我就心諗，喂，部機你擁有過，咁應該你冇問題啦。好，咁啊，嚟緊最後一條問題啦。咁我哋都知啦，咁 Sammy 其實佢有一啲嘅寫作㗎，咁佢都有一啲出道嘅散文集嘅。我啱就些真正嘅才女。我估到你會咁講㗎啦。咁佢出嗰個散文集啦，咁叫《值得》啦。佢《值得》咧，其實係收錄咗佢喺輕描淡寫明報入邊嘅。咁佢就收錄咗佢喺輕描淡寫入邊嘅專欄嘅一啲嘅文章啦。咁我嘅問題就係咧，咁佢《值得》咧呢一個散文集入邊究竟收錄咗幾多篇輕描淡寫嘅專欄文章？我投降。你問我內容，我可能都會答得出，但係幾多篇我真係答唔出。咁佢嗰本散文集有幾多頁啊？我都唔記得。我扮翻封面俾你睇。咁我直接講答案啦，係嘛？我投降你想撞啊？我唔撞啦。 OK， 好。咁其實佢 total 收錄咗48篇嘅。你喺邊度揾㗎？呢個？唔話你知，我有做功課㗎。哇！你真係我輸得心甘命抵。我同我偶像有一首歌一樣，我輸得漂亮。即係如果有一個人可以好完整，咁去答啱晒，我寫個服字俾佢。你要認識佢，即刻要認識佢。我諗連 Sammy 本人都唔記得佢收錄咗幾篇文章，佢亦都唔會記得 Panasonic 個型號係咩型號咯。都係答唔啱 Panasonic， 跟住幾多篇，跟住同埋我 total 幾多首4台歌？係啦 ，total 幾多首4台歌？優點缺點我都答唔到。係喎，60分咋？啱啱合格咯。嘉賓我都爭啲答錯啦。哎呀，好唔合格嘅 fans 啊！唔好喊，唔好喊，係我實在太好難啊，好難啊！好開心啦，我就成功難到咗。我 KO 咗咧。係，如果下次大家有人想挑戰一下，可以隨時去揾佢。係，因為我問問題咧，我係真係會做功課。係。咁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如果咧都係 Sammy 嘅 fans，你有同啲 Sammy 有啲咩故事，或者你中意佢啲咩咧？咁其實都可以喺下面咧留言俾我哋㗎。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 Flash 啦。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跟住最後一條問題就係，如果假設對面就係 Sammy，你可以同佢講一句嘢，你會想講咩？我諗啊，Sammy 睇緊啊。無論點都好啦，我都會繼續支持你嘅。